大家好啊，我係雪姨啊。咁今日就想唱一個人啦，就係呢個。咁大家都可以睇佢啲片啦。咁就係呢一條片嘅。就先俾大家睇一下先啊。條片咁樣就完咯喎，仲有嗰個廣告相係好似，即係點樣話係極水啊？就俾大家睇。超水嘅佢話，但係睇呢一度，佢冇乜嘢流質量啦，個廣告相好似舊木咁樣冇喐過㗎啦，應該唔算係超水啊。之後睇下其他，就呢個啦。Hello， 大家好，又係我 Vita Channel Amazon 唐婷婷開心講，咁我哋跑食飯啦，我開支奶飲啦。睇下就係呢一條片。Hello， 大家好，佢呢條片係極怪咯，我覺得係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婷婷，今日佢無端端做個動作咯。我想講用沐浴露加水會食到液嘅。呢個時候可以落牙膏。兩樣材料喎，沐浴露、水，再加個牙膏已經3樣喺度咯喎。原來加牙膏就食到液，即係天大嘅秘密嚟喎。其實呢個方法我試過啦，係唔得啦。但係因為佢嗰個牙膏佢嗰個沐浴露應該唔係沐浴露嚟咯，我覺得。如果食到液，我哋就上得去買膠水、爬山啊呢啲嘢咯。但係好多人都唔中意牙頭髮，但其實佢嗰個係未成年嘅意思嚟嘅，大家可以攞出嚟玩。不過只係開心啫。你的媽！不過我仲以為佢咁樣可以係直泡呢度嗰啲泡洗手液已經可以直到啦。唉，取人一個咧，直接係買泡洗手液擠出嚟已經可以買到啦，又可以買又可以玩。哇，咁嘥水㗎！唉，我竟然仲用牙刷嚟食啦，佢唔使刷牙嘅，佢用一支牙刷。好怪啊！佢個樣咁樣睇起嚟，係啦，我就覺得佢有啲怪咯。即係話水真係係積，水真係積怪好水。佢個盒擺嚟喺我哋呢度，就直接買噶啦。不過佢喺淘寶買啊，嗰下，不過廣
其實我識講呢細隻冇人會整得好似咁硬噶啦，係篤唔到拉唔到啦，係好難整到一種啦。上面係有閃粉嘅。雖然我知道我自己拍嘅片唔係高質片啦，但我都好希望佢可以拍高質少少咯。其實如果佢今日練下，真係冇人想玩，冇人想要嘅咯。就唔一定要掛耳豆膠，我呢個都冇用過掛耳豆膠。直接掛水都係要掛耳豆膠嘅咯，實講。普通嘅一嚿擺水，即係濕啲水啦。濕啲水就會有東西，但係佢冇咯。好似喺地下玩，都唔知佢地下係乾唔乾淨咯。真係唔使再睇落去啦。係啦，佢拍啲片真係實在太力，我睇嘅同我啲片比嚟，佢係比較低質嗰邊咯。雖然我都知道我自己拍嘅片都係比較低質嘅，但係佢係仲比較差多啲咯。冇可能掛水放喺地下玩咯，實在太力，掛水羞恥。唉。掛水放落地下，你地下如果你有甩頭髮嘅話，佢就會黐住咗啲頭髮。如果真話水係唔會黐頭髮嘅，但係覺得都會有啲嘔濕嘅咯。唉，咁如果大家睇完我呢條片有訂閱佢哋嘢嘅話，就希望你哋再三思下睇訂唔訂閱啦。冇訂閱嘅人就你哋都要留下你哋，你覺得訂唔訂閱佢好咧？好，咁今條片就到呢度啦，希望大家 like 同埋 subscribe 我呢個 channel啦，拜拜。